今日嚟到行程最後一日啦，就喺呢個搖籃山嗰度啦。咁誒帶隻十仔啦，咁啊趕路啊，因為要趕住最尾嗰班，唔係最尾嘅咧，行程導遊叫我哋嗰個2點搭8，所以遲，但我都遲到啊。咁啊太靚嘅風景冇辦法啦。咁啊喺度睇下啲風景咁樣，一個湖。搖籃山咁啊，就啲團友喺前邊追趕住啲團友。頭先去到嗰邊又有個小屋白屋嘅，咁頭先去到嗰邊，再去翻呢個有七仔石嗰度，係啦。咁啊，大概行咗半個鐘頭左右啦。咁啊，哇，好大風，落嚟嗰時候就落緊雨嘅，跟住而家又天朗氣清咁樣，同嗰時候去16湖一樣啊，16湖就天朗氣清，跟住行下落大雨，呢次好啲，落緊雨之後，跟住一上嚟天朗氣清。好啦，今日到 Submarina， 好啦，係咁先，喺個靚景之後趕路啦，拜拜。